不過咧就我早餐啦，早餐都飲呢啲嘅青露嘅生菜啦，諗住唔食啊！大家覺得呢5款點心值幾多分？值幾多錢？喺你哋嗰度又要使幾多錢先食得到？各位觀眾早晨，又嚟到新嘅一日啦！而家8點半都未夠。我今日咧就計劃去西華路食早餐嘅，食雲吞麵。今日係星期一嚟㗎，咁喺之前一日星期日咧係冇出去拍攝嘅，因為咧打颱風。廣州啲颱風又唔算好勁啊，以為會好多雨啊，但係事實上並冇發生咯。所以咧今日星期一梗係要翻工啦，大家都急急腳翻工。阿姨就趕住去同啲朋友飲茶嘅啫。廣州咧其實好少會俾颱風直吹，因為咧廣州凹咗上去啊嘛。咁你話颱風雨咁啊，梗係有嘅，但係今次颱風雨唔算好勁。琴日咧得閒無事喺屋企，咁佢梗係睇下其他地方直播，喺微信上邊直播嗰啲其他嘅博主。咁有啲喺澳門嘅，佢影到外邊咧好大雨啊，嗰啲風吹嚟吹去，又或者有啲喺香港咁啊更加大風啦，唔同地區有啲船仲吹到埋岸添。然之後最神奇嘅咧就係廣州，如果你企喺啲高樓大廈，即係唔係啲老城區，其實都大雨，都有樹冧。但係最神奇嘅咧就係南海啊！南海咧仲爬龍舟，係啊，而家都仲爬龍舟，真係有趣嘅。其實影響唔係好大。接落嚟我去食早餐，哇！西華路嗰啲餐廳真係越開越多。呢度有一間，應該11點鐘先開工。我要食早餐嘅地方咧喺前邊啊，過咗康王路嘅。去到先講啦嚇。西華路又喺度修路啦，又修路啦。我去食雲吞麵之前咧，不得不講下呢個。呢一間咧係喺西華路，為數不多咧，唔會俾人話冇以前咁好食。咁你話多咗人食，有冇一句半句負評？咁梗係有嘅，但係咧都係正面評價多過負面評價，哥林多。因為咧佢雖然價格唔算話勁平，唔係用平價嚟取勝，但係真好食嘅嚇。就喺呢度啦，上邊仲加咗啲新嘅菜式喎。咁主要係食三文治嘅，6蚊、7蚊，咁你就覺得貴定平啦嚇？要排晒隊，咁有大過我嘅啦，亦都有細過我，咁樣去分應該冇問題㗎嚇。即係有位叔叔啦，或者哥哥啦，係咪？都係以後生為主嘅，冇理由翻到嚟廣州食三文治嘅嗰位觀眾。先頭咧，我坐地鐵嘅時候遇到一位街坊，亦都係我觀眾。咁唔好講人哋太多資料啊，李生啊，咁佢哋去飲茶，坐地鐵去飲茶，好開心嘅。係啊，我哋食早餐咧，就喺呢度啦。添錦記，咁我睇住佢開嘅，就真係15、16年啦。我講喺呢度啊嚇，有冇喺第二個地方開就唔知啦。大概係15、16年到啦。呢個咧就係佢嘅餐派咯，咁仲有水餃麵嘅喎。咁我咧就要咗沙茶黃撈麵啊，我見牛筋撈麵都20啦，然之後再呢個鮮肉淨雲吞咯，係啊，蝦子撈麵15，仲有淨食啦，外賣都有嘅。跟住仲有加2蚊就換一罐汽水，咁有趣添。牛雜麵又有，淨麵都有嘅。外邊咧就車來車往嘅西華路啦，呢個行開啲先。咁都係街坊食堂嚟嘅，其實開咗好耐，我都一直都冇幫襯，因為我總覺得咧係要啲老字號先得，但係事實上並唔係。好多時候咧，可能個老闆係做咗呢行好耐，如果唔係佢都支撐唔起咧。你叫我做嘅係嘛？邊係識得㗎？睇見呢張台咧都知道有啲歷史啊！呢度仲寫住喺反光，大家未必會睇到嘅。金黃爽脆滑，純天然無添加，全手工地道竹升麵啊！不過咧就我早餐啦，早餐都飲呢啲嘅真係唔啱嘅。我見加2蚊，咁都飲下啦，人衰嘅。呢個就係沙茶喎，我知啊，呢個醬嚟嘅。
哇，好獨特㗎！呢個就係淨雲吞，呢個係鮮肉雲吞嚟嘅。佢做法咧係中間粒肉會比較大，雲吞皮比較薄。呢種做法咧有少少似增城嗰個雲吞嘅，邊叫咩話？唔記得晒㗎啦。食麵咧，咁同埋佢哋呢度咧係冇豬油撈麵嘅。咁我有諗過腩汁撈麵，腩汁撈麵過於普通啦。好多時候咧食得出嚟食得嘢多，好多真體都唔記得咗。就係上次咧同搭台阿叔食飯咧，佢就教翻我喚醒起嗰啲記憶係乜嘢咧？就係通常喺外邊食咧，其實都係食翻一啲屋企不容易做得到㗎。排骨蒸飯咁，其實屋企係做得到嘅，所以有時候老婆話出去食飯咧，排骨蒸飯我唔係好中意，雖然我好中意食嚇。咁但係咧嗱，呢啲就不容易外出買個雲吞自己翻屋企煮得唔得？其實而家翻係方便咗嘅，以前就冇咁方便嘅。試下味先啦。佢食起身嗰個沙茶醬咧似福建味。唔似馬來西亞味。上次我哋喺泉州咪食到嘅，咁呢一個咧就隻文字體嘅嚇，人哋教啦。後邊係會辣嘅，前邊係會甜嘅。咩？我喺泉州嗰度食到嗰次咧，就冇佢咁刺激，但係啲味道冇先後咁樣出嚟嘅。呢個咧鮮泥甜味，再嚟辣味嘅。咁樣食雲吞麵好有趣，不過咧要俾少少湯落去，因為竹筍麵一定係會黐埋嘅。另外佢個麵底咧係我中意嗰種啊，即係唔好太硬。咁咧，而且呢度咧爽口彈牙得嚟咧，唔會咬唔開。以前咧我公啊〜有好長一段時間咧做過廚房嘅嚇，以前係開餐廳，我公係成個家族裏邊最懂得食嘅一個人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到後期咧管廚房啊，咁啊有個員工俾咗啲乾麵佢啊，乾晒咗嗰種麵嘅，嗰種麵咧就會硬啲嘅。比呢種咧就唔同嘅，呢種咧就似係手打，因為佢要乾啲先至保存到噶嘛，甚至乎可以入箱寄去其他地方。但係呢種咧就難啲嚇，因為咧佢會更濕潤嘅，所以食起身咧就冇咁乾。簡單啲嚟講就唔似蝦子咁樣咧好鹹啊，蝦子其實係會好鹹嘅，香口歸香口。好食歸好食，但係有時候咧食得太多咧，有時候食得太多咧，怕身體負擔唔到，唔後生㗎嚇。太鹹係唔好嘅。試下個雲吞，首先我哋見到個湯底咧係好清嘅。大腸麵皮就一定薄嘅，因為肉眼已經睇到，唔使食都知。餡靚唔靚咧嚇？佢中間嘅肉咧，同周本街裏邊一間咧。做雲吞麵嘅做法一樣，係鑊冬菇。咁啊有人咧就話呢種係鳳城嘅做法，即係順德。我就唔係太懂嘅嚇，係咪真係咁嘅咧？好老實講啊，我並不喜歡呢種做法㗎。但係正宗嘅做法係因為我好細個會咁食㗎啦，食過咁嘅味道嘅。但係好老實講，不是太喜歡嚇。皮係薄嘅嚇。好薄嘅，如果唔喜歡嘅話，其實應該揀翻鮮蝦雲吞麵。鮮蝦雲吞麵應該就唔會落冬菇嘅。不過咧，都有西關雲吞嗰個精髓，就係好似一條金魚咁啊！一擺落口就一粒。好啦，咁啊，我慢慢食啦。食完之後咧，如果今晚冇落雨咧，就再同個老婆去買餸。不過而家係9點都未夠啊！今晚再講，橫掂會好大雨。眾所周知，颱風天都係咁嘅。最開心咧就係颱風嘅時候咧，可以出到嚟食一碗雲吞麵。嗰碗雲吞麵特別好食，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咧？唔使同唔同意，因為琴日咧，我上 Facebook 睇見好多香港人咧，
而家係晏晝嘅5點半啦，咁咧我又翻嚟彩虹橋地鐵站呢度，因為咧同老婆去飲茶兼買餸嘅。呢個地鐵站大啊，唔好講咁多，講咗9000幾次，出去先。咁啊，如果大家要翻到嚟呢邊咧，係睇路咧就咁嘅。睇先，呢個就係大站嚟嘅，遲啲聽講話有城軌嚟到。咁因為佢中間咧隔咗一條東風路喎，所以咧好容易搞錯。我應該係 A 口，冇錯啦，西華路。咁你認住彩虹戲院，咁啊知道係西華路噶啦。你飲茶咧就同上次唔同啊！西華路嗰啲飲茶都差唔多飲晒。今次咧就係上次我哋試過有一次團購錯咗嗰間咧，應該叫做容樓啊，好似係咁叫，喺嗰度上去。係喺嗰度上去先啱。嗰度咧係洗手間嚟嘅，洗手間。而家地鐵站仲有得賣衫添啊！睇嚟啲租金好平嘅。各位觀眾，如果你哋已經移居海外多年，又或者你哋年輕嘅時候咧喺廣州冇遇到太大嘅颱風咧，其實翻到嚟廣州咧，亦都唔需要擔心廣州嗰啲颱風太大，因為咧廣州咧係匿咗喺上邊。嗰個海出海口咧，仲有咁長，中間又會經過整個大灣區所有城市，東莞啊、澳門啊、珠海啊、香港啊咁啦嚇，嗰幾個啦，先至嚟到廣州嘅。所以其實對廣州咧影響唔係好大，反而廣州樹木會比較多。如果真係影響嘅咧，反而要留心翻啲樹木會冧落嚟。有少量啦，但係至於你話好似世界末日啊嗰啲咁咧，我都咁大個人，我都見到1、2次咁大把嘅啫嚇。試過有一次地鐵停運咯，喺我印象中就有啦。有一次係會吹到見到嗰啲寫字樓咧上面玻璃跌咗咯，其實係同一次嚟嘅嚇，唔多嘅，唔需要擔心。咁啊南沙會誇張啲咧，啲街坊一唔打風即刻又出嚟食嘅。其實今朝已經係咁嘅啦。今朝我咪話遇到個街坊嘅，一唔打風即刻搭地鐵去鵝掌灘，即係同德圍嗰邊食早餐，飲早茶。趁住個天冇咁熱啊嘛，係咪？熱起身仲麻煩過落大雨嘅，行得㗎啦咩？海外觀眾可能唔係好識，正常嘅。其實我啱考牌嗰陣都唔識嘅。大家睇下面前係紅燈，但係其實你如果司機往右轉咧，佢係可以行㗎。係啊，咁但係當然啦，要顧住啲行人咯。有特別指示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右轉係唔需要睇燈嘅。咁當然都係嗰句，你要小心啲行人啦，咪懟埋個行人度，咩燈都冇用嘅。特大喜訊啊，競爭大係咁㗎啦。點心6.8折。另外咧，如果你係團購嘅話，梗係唔會再折上折啦，冇可能噶嘛。上去啦，好似又幾好喎啲裝修，唔係嗰種爛溶溶嗰種感覺喎。哦，都有人嘅喺嗰邊，幾企理啊嚇！呢個係一個過道，一個走廊嚟嘅喺呢度。上咗嚟啦，佢哋呢度係咁嘅。近咧太多茶樓啦，雖然好多客人會嚟呢度飲茶，但係咧真係實在太多，供不應求啊，求不應供先啱，係嘛？所以你冇乜人。嗰邊好似好啲，呢度咧就自斟自飲。哇，嗰個茶壺細到咁凄涼嘅喎。大家知唔知點解最尾嗰下要寫少少出嚟嘅？因為佢嗰啲茶葉咧係會可能有泡㗎，佢個蓋，咁所以咧要俾佢寫少少出嚟。我嘅手法已經係非常之差，寫少少等啲泡走咗先，咁一吸住，咁然之後咧嗰啲泡咧就會走咗。因為第一度咧，你肯定要洗一洗啲茶佢嘅，咁咪落下啲碗啊各種咁嘅咯，自斟自飲好過癮嘅。然之後你又要喺裏邊俾佢浸開下㗎噃。呢啲咪情趣咯，係咪？之後呢個咧又隔開啲茶渣，飲嘅時候咧又唔會話嗰
咁多茶渣就唔好噶嘛，就係要咁多步驟，一定要多步驟，咁樣先至可以慢慢嘆噶嘛。廣州人咧就係要講慢慢嘆。你洗好啲茶啦，咁咪洗好啲杯，咁咪沖茶啦嚇。咁佢哋呢個壺咧係有得咁樣下邊有啲火熱住嘅，佢係酒精爐嚟嘅。喺內地係可以咁做嘅嚇。佢漏咗道工序，應該係咁嘅。咁啊自斟自飲自己沖，有自己沖嘅好玩，人哋沖有人哋沖嘅風騷，咁就係啦。一路飲住茶，一路等個老婆嚟啦。佢坐緊地鐵，在路上啊。個老婆未嚟，又睇下食啲咩嘢啊。呢度裝修都幾好啊，嗬！好多餐廳咧都要靠呢啲團購餐搶客㗎。蝦餃、燒賣、鮮蝦、香西餃、牛肉球、鳳爪，咁啊呢度係5選2。嗱，你係蝦餃、牛肉球咁咯，嗬？呢個10選3。有粥啦，有薄餅啦，菠蘿包啦，腸粉啦，生菜啦，紅豆餅、流沙包。打電話嚟啦。喂，喺2樓啦，你上嚟啊？茶都洗好噶啦，係啊，容樓啊嘛，容樓啊嘛。上嚟啦嚇。你繼續啊，唔記得先頭講到邊度啦。總之係10選3，咁啊。叫個粥，叫個薄餅，叫個腸粉咁嘅啫，夠食啦。咁而且咧，佢包埋茶位嘅，哇！真係唔夠你做啊！咁除此之外咧，你仲可以有單人餐，單人餐仲要係10選2，你可以喺呢一堆裏邊選2個點心，3人餐都有。即係總之咧，大戶球咧一定係有你想食嘅，係咪？蝦餃紅米腸呢度紅米腸啊，不過我唔中意食米腸啊。陳村粉、小米糕都係3選1喎。除此之外咧，佢哋仲有得數碼點餐。咁我相信數碼點餐應該都係大同小異啊，冇理由有大龍蝦啊同埋阿拉斯加長腳蟹咁，係咪？呢個6.8折，如果你30蚊按7折咧，即係20蚊啦嚇，6.8之後，咁啊蝦餃黃色話，我哋會見得到，可能最貴嘅就係20蚊咯，因為仲有啲35蚊嘅，差唔多啦，好似團購嗰啲啊。如果大家喜歡嘅咧，可以試下呢個爆豬豆腐花，尤其食呢啲甜點嘅時候咧，你可以試下呢個。餅仔粥都有，餅仔粥都好嘅。叉燒包，佢選擇唔算話勁多，多到你有選擇困難症嗰種，但係都幾企理啊，該有嘅都有。最緊要有地方俾你坐下飲下茶，打下躉，同啲老友傾下偈啊嘛。呢度離地鐵站又近喎。好蛋有蝦餃有牛丸。咁同埋咧，即係用美團咧，成日講美團點好，好似賣廣告咁，其實唔係。先臨埋單仲可以用工商銀行，唔知儲咗啲咩積分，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嘅。82蚊應付，最尾變成俾66蚊就得㗎啦。咁撳個掣咁咧，唔知點解啊嚇，完全唔知嘅。咁係啊，競爭非常大。卷都唔得。尤其喺西華路，尤其喺呢條街咁多茶樓，如果你唔係咁樣有啲賣點嘅話，都幾麻煩嘅。5間都未知啊！呢度有心點、盛宴、武林廚神，已經冇晒。武林廚神同埋嗰個真功夫園係同一個集團嘅，咁咪2間啊，2間檔1間，1間檔2間。仲有咁啊，已經數咗4間啦，計埋呢度4間。有竹溪喺呢邊嘅咩？食雞專門店，粵菜都唔計㗎啦。仲有茶餐廳，就係荔灣路尾呢一段啫，不得了啊！燒味飯、碟頭飯嗰啲成條街都係食。我以為呢度飲茶咧係嗰種
好殘好舊，啲裝修好舊啊！飲茶嚟嗰啲人又係五花八門，咩都有嗰種，但係唔係咯嚇。凳啊，唔係啊，紅木嗰啲我阿爸阿媽屋企嗰啲唔係，但係咧就起碼都呢啲係輕啲嘅紅木嚟嘅啫。但係起碼攝影姐姐又係廣東人啦，有辦法溝通到咧，飲茶嘅又係本地人啦，附近嘅街坊啊，阿叔懶得喺屋企煮飯喺後邊食緊蒸飯嗰啲茶樓咯。我講下今朝遇到嗰位觀眾咧，細節可以講，其實因為咧我要講嗰啲，佢應該相信同大部分移居咗海外即係美國嘅觀眾差唔多。當年後生嘅時候，一家幾口過去為咗細路仔讀書，甚至乎讀書嗰時過去。係啦，佢係細路仔嗰時過去。係啊，咁然之後咧就唔係個觀眾係本地人嚟嘅，因為佢喺我哋屋企附近嗰度嘅。咁然之後咧就好啦，年紀大咗啦，兩老咁啊翻嚟內地住咯，應該仲有物業喺內地嘅。咁啊個細路仔喺嗰邊，梗係長大咗讀完書咁打拼，梗係留喺嗰邊噶啦。你話如果揾食嘅咧，應該係留喺嗰邊，機會比內地要多嘅，呢個應該都冇乜疑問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話退休咁樣，尤其如果可能出去嘅時候年紀係會比較大嘅，可能都係翻嚟呢邊會舒服啲啊，嗬。壓瞓吧。係，即係就係熱啲咯天氣，但係都唔會接受唔到嘅嚇。我今日先睇到人哋嗰個係初中就已經出去啦。初中出去啦。去咗30幾年。去咗30幾年。反正讀書嘅時候。即係最尾都係要翻嚟。係啊，即係可能而家退休時間就翻嚟。翻嚟之後，咁啊冇社保啊嘛，咁啊哪怕食買醫保，即係全自費。係啊，因為你都冇問題。係啊，你即刻睇，今日去即刻已經有得睇啦嘛。睇病。即係去睇醫生啊。你可以買嗰啲商業保險。即係除非好離譜嗰啲病，咁咪基本上去到，因為中國內地咧或者廣州啦嚇，嗰啲成日講嘅我哋臨床經驗豐富，簡單啲嚟講就係同一個病多人會發生，咁啊醫生一睇就知咩事啦，係嘛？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蝦餃啦，幾靚喎，係啱蒸起。呢個團購餐裏邊之一嚟㗎嚇，即係話我先頭話82蚊嗰個嘅裏邊咯。最終埋單60幾。係，最終埋單60幾，咁嗰啲銀行比就唔關事嘅。呢個蝦餃個皮都幾厚啊，唔知算唔算啊？但係咧就有少少黐住筷子咯。通常咧咁樣咧就會有多啲汁嘅，睇下係咪啦？哇，唔得住，等一等先。夠熱啦佢。等一等先。雖然裏邊有我唔係太喜歡嘅芹菜咧，但係起碼咧，啲蝦係爽口彈牙嘅。有蝦味嘅，就唔係話全部都係用啲肥豬肉塞滿佢，冇嘅，有汁嘅。第二個送上嚟嘅就係皮蛋瘦肉粥啊，個粥底好綿，跟住皮蛋、瘦肉簡單啊。呢度應該係半個皮蛋嚟嘅。原先如果諗住唔出嚟，先都諗住唔出嚟食飯啊，因為屋企冇餸啊，即係要挖翻啲倉底出嚟，咁啊無謂啦。呢個皮幾黐，但係黐好似就冇梅散咁一夾散晒咁。80幾蚊係咁嘅。到呢個咁青綠嘅生菜啦，諗住唔食下蔬菜唔係太好，咁啊所以叫埋佢咧。其實叫翻其他嗰啲都冇壞嘅，即係嗰啲咩小白兔啊、甜點嗰啲，咁但係多方考慮之下咧，都係揀咗呢個。幾靚啊！冇要腸粉，要咗佢。我哋可以叫腸粉。菜啊，咁多肉，好，知唔知？今日前一日係星期日我哋冇拍攝，冇出街，攰，
打風。你啫，我咁咧想出去。佢想出去，最尾冇打風。今朝同啲同事傾下，話咗嘅咧，就係依家我驚打風啊！老實講，睇住佢啡啡聲咁啊攰咁啊，瞓多咗一陣咁啊過晒鐘，冇打。跟住咧一炒冇餸，咁點辦咧？肯德基，肯德基仲貴過呢一餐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即係如果講使嘅錢啊嚇，使嘅錢仲多過呢一餐，因為先頭係50幾蚊，肯德基琴日食咗幾錢啊？70。咁啊，今日係因為有銀行俾錢嘅。嗰次山竹係香港。香港。同埋嗰個深圳仲有番禺啊，全部都有山噶嘛，即係擋住晒噶嘛，一路你正面好難吹襲到廣州。喺我嘅記憶裏邊，得一個颱風係會直吹廣州，就叫做山竹啦。佢就係識得轉彎，因為佢啱啱就沿住嗰個珠江口咁樣去吹上嚟。吹上嚟嗰次就大鑊。嗰次係停地鐵咯。好少戶外嗰啲啊，唔係地底嗰啲，地底嗰啲唔係。其他嗰啲咁嘅颱風次啊，雷聲大雨點少。因為佢唔會直吹。幾多次都係停工啦，唔使翻工啦，跟住喺屋企，哇，就係得落雨笑死。哇！個粥好綿嗱，如果咧喺屋企咧，好似譬如打風咁樣，真係咩都冇啊！煲皮蛋瘦粥都幾好啦。皮蛋你可以平時買定喺屋企擺住佢，乜瘦肉應該都有㗎。攞啲炒下個雪櫃，整個皮蛋瘦粥，清下腸胃都好啊。因為我哋屋企咧係住喺個山崗上邊啊，上次山竹咧係吹到咧嗰啲樹又冧咗啦，落樓又唔敢落啦。榕樹係咪山竹吹冧啊？係。第一次，嗰棵巨榕樹都幾金白嗰次啦。跟住佢哋又要喺外公嗰度住咗一晚啦，係嘛？地鐵都唔開啊，咁你點樣唔得㗎嘛？同埋唔俾告。有記憶就係最勁嗰一次咯。公交車停。係公交車都冇，都唔夠你食。最後2款點心都嚟埋，喂抵喎！即係唔好講話銀行幫你打折嗰啲唔講嘅，63蚊喎。嗱呢一枱嘢仲要包埋茶位喎，咁樣嘅喎。你嗰粒牛球大到嚇死人喎！而且咧呢度真係要俾個大嘅拉佢，呢個係一個夾汁嚟嘅。真係唔係使乜啲觀眾喺。咁另外仲有馬蹄糕，好舒服嘅食得個人，幾好個粥。接嚟試下條油菜咧，好健康。生菜佢都夠擎一乾水，可以啦。生菜摘得好靚，唔係一大棵。嗰啲攞去拜神就話一棵過嘅，食就不能夠講，好重要，好爽脆，好新鮮。食完啲菜食牛肉球，有一點啲渣。有一個牛肉球叫山竹牛肉球，究竟呢個山竹同埋我哋啱先講嗰個颱風山竹有冇聯繫嘅咧？佢係每個地區俾一個名佢嘅。係山竹好似當時係泰國起嘅，咁啊就真係食嗰啲黑色嘅山竹。至於山竹牛肉球，我估嗰陣我真係唔識嘅，我從來冇話過自己好叻㗎嚇。唔知點解有人覺得我好叻嘅？咁佢嗰個牛肉球好似山竹，所以咁樣叫山竹牛肉球嘅，即係食嗰啲山竹啊。係嘛？真係有隻山竹咁大個咯，係啊嚇！真係有山竹咁大個，要去1/3都仲有咁大。有牛味，唔止粒山竹咯。講起真係好似喎，大過乒乓波，加埋小夾汁，佢啲牛味都幾濃，所以咧一定要點啲夾汁先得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都幾流。最後就要呢一個馬蹄糕結束啦。咁其實咧，通常我哋都係拍攝都係先食一輪，跟住
就話係結咗嘅，其實等陣仲會再食翻轉頭嘅，譬如嗰個粥咁。嘗試一啖睇下咩味道，話俾觀眾聽咁嘅咯。佢係將佢切到呢種長條形㗎。你咪話度都度都唔同啊嚇！嗱，我哋去到中山啊、東莞都唔同。係啊，真係啊！你去到湛江啊嗰邊，係啊，廣州同佛山有啲似，係都係差唔多。可能有啲即係都係差唔多，有啲因為佢有啲係真係攞貨嘅，乜都自己做。冇可能係全部自己做，講你都唔信啦。所以就同佛山有啲似，但係你去到湛江啊嗰邊已經唔同。嗱，你去到嗰個叫咩啊？潮州啊，直情唔同。完全唔同晒。完全唔同啦。完全唔同晒。就算去到惠州都唔同啦，飲茶。惠州都唔同。佢啲粉果唔同嘅。貨嗰個呢個好清甜。咁完善嘅，大家覺得呢5款點心值幾多分？值幾多錢？喺你哋嗰度又要使幾多錢先食得到咧？喺廣州，因為有咁多公司啊，係好似我哋之前咧去過蓮香樓咁咧，佢會有間大嘅廠房喺度製造呢啲點心㗎，咁啊所以價格就會打得到嚟。第二，正係因為咁咧，就可以開到好多茶樓。嗱，只要你願意嘅話，其實我都可以開嘅。你攞個牌跟住去問人攞貨啫嘛。你喺中國絕對唔需要擔心話揾唔到供貨呢樣嘢嘅，只不過價錢。牛球就難啲，佢有分嘅，咁啊生菜梗唔攞貨啦，傻嘅咩？即係生菜你唔會攞貨啊？有都唔出奇嘅，但係我覺得冇必要咯嚇。咁有馬蹄糕咁，量大價錢自然就平，係嘛？食粥係咪好夠牛味啊？呢個山竹啊，個老婆話嗰個牛球咁大粒。同埋呢幾款點心食起身都冇話冇女啊，冇話一個會好差，睇啲哇唔掂嗰種感覺咯。係比嗰間好食啲㗎。即係嗰間即係咩？上邊嗰間。上邊樓下嘛？哦，我知咁邊間嗰間食飯可能好啲啊，唔知。但係呢度好似冇得點餸，都係點心，提高真係好。係嗰啲削皮皮嗰隻。佢係彈下，但係又唔會話煙韌嗰籠咬唔入嘅嚇。清香喎。清香裏邊有馬蹄肉之餘咧，就算我邊煎嗰下咧，都係恰到好處，又唔會燶嗰頭有啲油浸住咁，但係又唔會唔夠脆，非常好呢個。好耐未食過咁高質嘅。通常有時嗰啲黃。一唔係過晒火啦，一唔係嗰啲甜嗰頭。對接都唔會斷嘅啫。嗱，以佢嘅筷子功，佢係冇辦法對接夾得斷嘅，係咪？對接都唔斷。係啊。唔靚嗰啲啊，咁啊斷。係一夾就斷嘅。尤其佢已經做到咁長嘅啦，包單我哋去買餸啦，食埋條菜啊，啲菜都幾多，咁一碟。之後咧有諗過喺個套餐裏邊揀呢個菠蘿包，因為我見到佢哋咧係現做嘅，呢度咧係睇到佢係有啲現做咗，跟住客人落單咪焗咯。咁咧我都係選擇咗蔬菜，蔬菜好嘅嚇，好彩個蔬菜都個生菜都冇失望。我哋而家去買餸。我記得呢度係咩地方啊？上次咪喺花都有個女同學，40幾歲仲着到好後生嘅，佢阿爸阿媽就住喺呢度。咁至於隔離咧，其實就係以前我喺度做國企咧，嗰個地方係一牆之隔嘅啫，不過係唔同時期嘅咯。就同老婆去買餸啦，哇！爭啲講錯嘢啫，真係要開遮，都幾密語啊嚇！咁同埋仲有對面啊，有個美食城咧，先嚟喺樓上已經望咗好耐嘅宵夜美食廣場，咁勁喎！咁嗱，而家咧我哋就因為落雨啊，我哋就唔過去西華路買菜啦，就喺前邊小梅大街嗰度買菜就得啦。哇！度仲有個呢個係食
潮汕風味嘅糖水啊，呢度啊，潮記甜心啊，呢條街咧就真係夠晒多茶樓啊！佢專門租出去就俾啲茶樓用嘅咯。精武門24小時，容樓茶居就係適合我哋飲茶嗰度嘅。對面咧，我試過一次朝頭早走過去嘅，當時係點咧？架車係停咗喺後邊街嗰度充電，然之後咧就揾洗手間，咁行咗入去，朝頭早啊，梗係唔旺啊，飲酒嘅，食宵夜嗰啲嘅美食娛樂廣場。應該差唔多7點㗎啦，都旺喎呢度，仲有樂視電玩啊，即係打遊戲機，仲有茶餐聚運茶餐，應該新開嘅。行啦！我推介過呢度嘅酒店俾觀眾，咁觀眾咧又翻到嚟話住過，都幾好，即係最主要咧價錢唔貴啊，價錢一唔貴咧，其實就可以選擇多啲咯。到夜晚黑又可以落嚟呢啲坐下，咁又有喜茶，又有呢個士多買水啊，買啲仲有洋酒添嘅喎。我前邊仲有豬腳飯添，多嘢食啊！小梅大街呢度真係。呢度新開間喜茶，真係諗唔到。啲冷氣開到好勁，跟住要射落啲玻璃度。呢一樣咧，星巴克都係咁做㗎。我唔知邊個學邊個啦，但係星巴克就係咁，即係去到夏天嘅時候咧，你俾人睇見，哇！裏邊好涼爽啊，我要入去坐下先嗰種咯。呢度仲有得麻雀館，大家知唔知喺內地係點樣計錢嘅？大家睇唔睇到？40蚊5個鐘，我好多年冇打過㗎啦嚇，即係我大家都識少少嘅。通常咧，如果喺內地嘅話，就如果講快嘅，你肯定係唔好打幾多圈啊，嗰啲又要計咩東風西風，唔好諗咁多。總之就係碰牌、降牌咁啊，然之後咧唔使做咩1、2、3萬嗰啲嘅，唔使嘅，全碰嘅啫。咁啊，唔使用腦啊嘛，係嘛？你淨係記牌記住有冇人打過就得啦。降出咧就一定要俾嘅。降出咗，就算唔係你食都要俾，不過咧最尾要有人食到糊先至要俾嘅咯。咁啊，你係可能會形成一種情況咧，就係就算你真係贏咗都好啦嚇，但係咧你降出去俾人多咧，咁其實都係冇錢贏㗎。咁啊，然之後最尾咧仲要買馬馬咧就分幾種嘅，買馬大家應該知咩意思吧嚇？即係贏咗嗰個，咁你就可以抽啦，抽獎。抽多3隻牌咁啊數咯。咁如果一抽中嗰個係對住自己嘅，咁你又可以再收多啲錢啦。大概就係咁嘅意思啦，都幾複雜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俾麻雀館錢嗰度咧，就大家商議咯，可能會係自摸，大多數都係自摸嗰個就再攞翻一個籌碼出嚟去俾錢。咁至於一個籌碼係幾錢，就真係你哋自己商議啦。太平嘅話咧冇意思，太貴嘅話咧又大家會打得好謹慎咁咯。我試過打過大學嗰陣1毫子，哇真係好無聊。我哋試過1毫子，直頭有啲叻啲嘅同學，佢都唔怕你哋，佢揭開啲牌俾你哋睇嘅，即係佢淨係做自摸啊嘛，全自摸，咪揭開啲牌咯。係啊，因為1毫子咁啊，成晚打一罐汽水都贏唔到，係。麻雀館咧大多數都係咁嘅價錢咯，一打就打好耐。如果用我先頭講嗰種辦法咧，你就可以多幾個人打。有啲人打到攰咗啦，咁啊攞個場食個飯又得。飯咧又要睇情況啦。如果你真係4個人打嘅話咧，就要一路打住牌一路食咯。咁啊就要練就自己一路打住牌一路食嗰個技能㗎啦。咁啊餐廳咧有啲咧，就會做埋有麻雀館咧，就會做埋有嘢食嘅嚇。咁但係就如果真係冇咧，就叫外賣咯。係啊，咁啊最緊要大家玩得開心啫。咁同埋咧我知道咧，譬如好似香港咁咧打風咧，其中有一件事情最好咧就係去打麻雀。但係咧廣州就會少啲嘅，不過都唔好講咁多。其實我好多年未打過麻雀㗎啦嚇。幾多年啊？我都唔記得啦，完全唔記得晒。
應該講打麻雀呢件事咧，因為打風係同打麻雀係會有關聯噶嘛。咁但係廣州就好少話會因為打風所以去打麻雀嘅。有賣荔枝啊，3.9蚊一斤，5蚊一袋啊！呢個係咩果嚟㗎？呢個係番石榴啊，我估。仲有呢個木瓜係木瓜，5隻喎，4隻5隻都係5蚊嘅。除咗荔枝啊，仲有黃皮都有，仲好大粒嘅黃皮，但係咧就貴啲啊，8蚊斤。這個好用啊，你看多清晰。我今天想買這個，買，但是感覺好像現在那個小米眼鏡好像也挺好用的。對，這是大疆對，大疆的。他們有一款那個手拿的那個。對，嗱你看，還蠻新的哦。靚仔咧就問我呢部機好唔好用啊，梗係好用嘅。不過好似下一代都準備出新嘅。我哋咧就因為真係嚟買嘢啊，靚仔又唔會話拒絕我哋拍攝，冇啲咁嘅事嘅。白撞咁咧最好唔好啦。呢個係好耐未食過嘅芒果啦，6蚊一斤。你係買邊種啊？鷹嘴芒，一樣價錢嘅。打風嘅日子咧，其實就同買菜係冇任何衝突嘅嚇。因為廣州唔會好大風，水浸啊嗰啲，咁啊就買菜一樣係咁買嘅。咁啊，但係唔好去咁遠咯。嚟翻屋企樓下呢啲超市仔買咁咪得噶啦。呢邊又有，以前呢個係賣榴蓮嘅喎，而家變咗準備賣牛肉啦，唔賣榴蓮啦，賣得夠啊咁啊，所以咧又再嚟買過。大家先頭都睇見啲菜價嘅咧，其實唔會因為落雨啊、颱風啊有影響，除非咧落咗好長嘅時間咯，即係1個月落頭3日嗰啲咧，咁啊會有影響嘅。呢個係梨啊，紐西蘭啊，紐西蘭可能啲梨啊。進口啊！真係未見過。知啊，佢賣榴蓮嗰檔咧走咗入嚟呢度，只不過就唔係淨係賣榴蓮啫，因為我記得佢嗰部機。咁啊，同埋咧呢個梨咧咁有趣咧，好多阿姨啊、精明嘅家庭主婦啊都入嚟揀咯。清貨1蚊一斤啊！有冇紐西蘭嘅觀眾話到俾我聽呢個係咩果？究竟係梨啊，呢個還是係蘋果咧？唔知啊，翻去試下先。呢啲咧叫颱風雨，咁啦會連住啲風一齊落嚟嘅，佢又唔係直落，佢會濕腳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但係有呢啲颱風雨咧就涼爽啲啊。有時候啊好熱嘅時候咧，落啲雨唔係好大咧，其實會仲辛苦咗㗎。咁但係咧颱風雨就絕對唔會啊！呢幾日咧雖然有雨係煩啲，但係咧就夠晒涼爽，好舒服嘅。唔會喺條街度喺度行，喺度抹汗嗰啲冇嘅。至於打颱風，究竟對西華路嗰啲餐廳有冇影響咧？嗱，你話完全冇就未至於，但係你話好大影響咧，肯定就唔係㗎啦。糖水鋪咁你睇下，咧今朝其實就喺斜對面嗰度食早餐㗎，嗰個雲吞麵都幾有趣嘅。呢個就係西華路附近嗰啲屋嗰啲價錢咯。康業閣好似新啲。32平方3500㗎。不過西華路都唔會話太多好新嘅屋㗎啦，但係平咯，有啲就1500蚊都有，1000都有啊。一個房啊1500咯，2個房就3500啊咁咯。反正你就睇有幾多個房。今日咧，仲有觀眾喺留言區問我，佢話：會唔會唔肯租俾大過60歲嘅人？我話冇乜理由㗎，有錢收，房東點解會唔租咧？係咪？你睇下你咩年齡，真係有啲會係嘅。即係有啲會係嘅咩？係啊，年紀大嘅即係好老90歲咁嘅喎。梗係唔會租俾佢。90歲梗係唔租得數嘅，90歲都唔會一個人出嚟租屋啊嘛。60冇問題啊，不過呢啲都係房東自己決定嘅啫，但我覺得就唔會咯。
咧我哋仲諗住去後邊嗰個方向行啊，真係唔好啦，因為啲雨勢越嚟越大啦，費事到時濕身啦嚇，係時候翻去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你哋嗰邊打風係點嘅？留言區話俾我聽，拜拜。